阿芳芳咧喺佢嘅家鄉金梨咧開咗隻骨場，佢嗌我過去幫佢試一試鐘，而家出發，全程30公里，50分鐘。到啦，你攞啦，就喺呢度。Hello， 星哥，我見到你部車咧，我就知道啦，真係俾面，明哥真係 OK，哇，真係你可以飲好多靚女嘅喎。咁熱鬧咁，使唔使享受下？晏啲先，我啱先洗完隻腳過嚟。呢排條腰唔係好夠力，幫我掠一掠佢。呢樣嘢交俾我哋，唔使講。大師邊個交佢？全部安排雙飛同明哥同阿晶哥兩個，你哋好多你個 fans 嚟㗎，你哋可唔可以大膽啲講？你好，妹妹。你好，妹妹。妹妹。你好，青春美麗，妹妹。妹妹唔好意思。多謝多謝。加佢微信。唔好買啊！一買你就上當㗎啦。幾數買嘅知唔知？佢又話啲牙食咗啲煙啊，可能煙屎呵，佢就買咗幾支牙膏嗰隻。得唔得？得係嘛？係咪真係㗎？嗱，真係得㗎。佢話唔使洗牙，經常睇你嗰個直播嘛，我哋有時候睇。多謝多謝。啱邊個買？多謝多謝。跟住人哋好咯。係好啦，不按此行。係㗎，幾多靚女雲集你睇睇，係咪？全部都啲 fans 嚟㗎。搞到我都好緊張，第一次同咁多靚女坐埋。關注你又好多年。全部都俾女神包圍。嗱，英英女神、芳芳女神，仲有咁多位靚女女神，好耐冇見到啊！又後生咗啊你。嗱，馮波威唔係就咁喎。唔可以賭啊！你之前學直播係你同佢學？係。兩個師傅肇慶啲都係。呢個徒弟冇用，我學唔會。係大家合作拍檔。想學下交流。嗰隻牌先，唔好咁夜揾我，10點前。我10點就瞓覺啦，唔好意思，點瞓覺咯？點10點揾你？子琪妹妹啊！你爸爸俾沖住茶俾佢哋，我而家想去安排佢哋全部雙飛。唔使客，即係俾我恰到有1個鐘咁就得㗎。可以，我叫佢温柔啲，仲要係做捱嘅時候好好瞓。我條腰唔係好夠力，我老婆話我虛喎，就專登過嚟揾阿芳芳試一試睇睇可唔可以即係做翻個男人紅起來。呢樣嘢你交俾我啦，我哋唔單止用嘅係扁食罐，仲要係嗰個蓮花口。年底5胎就靠你㗎啦喎！得啦，交俾我啦，唔使講嘢，真係。我有你老婆微信。嚇！咁啱嘅？唔係，因為我嫁你哋嗰邊嘅，我唔係。係嘛？咁你點解會有佢老婆微信？點解會有？唔好理啦。冇亂講嘢。聽我哋雲浮嗰邊全部出人才，我係嫁你哋嗰邊。雲浮人才結合肇慶人才。我講下邊個咁有本事娶咗個金利妹？咁係證明可能個老公係女都有做生意㗎。我覺得佢嘅情商、財商、口才都好好，真係嘅。多謝多謝，食個蝦木瓜啦。多謝。我哋係正經場所。我知。你飲杯水先喂。你好。網紅。晶哥，有冇關注佢？我經常買嗰啲嘢，我同你講。多謝。阿晶阿開過嚟，好難得喎。係啊，我都要飲下等先。係，好嚟。多謝。點緊罐㗎啦。扁食花口。哦，好大冧。呢粒艾咧就李時珍嘅艾，真正嘅呢個艾就唔會跌到人嘅身體嘅。上衫下身都要除。嚇！換衫啊！除完衫啦。OK。睇我哋阿晶哥幾識享受，隻艾罐喺佢嘅身上不停咁滾動。你有冇着褲嘅喎？乜陣着拍到肉酸褲啊？我而家下邊興過火屎。興過火屎咪知話唔使你爬，你舒服啊？舒服。阿明哥，邊度可以錄嘅喎？遲下我哋喺肇慶投資搞間大嘅好冇？搞間千零方嘅。冇，未來係養生經濟，我覺得有得諗㗎。養生時代。講咁多錢，個個都怕死。冇啲咁事，嗰啲係咁嘅啫。養生後生捱嘢捱多有餘。有句話叫做預防勝於治療，養護大於維修。冇錯。幾多錢不如有個好身體係咪？冇錯啦，所以最緊要係身體健康嚇。你嘅10零個億你留住，慢慢使下。咩紙？琴晚我先俾100幾個億我老婆。咁緊要你？對對對，哎，不舒服。每天站着做直播，起碼5、6個小時，是吧？他那個腰就比較受力，所以呢一定要幫他做好那個腰部，係咪啊？這個係啊，同埋嗰條頸嗰度都好重要。你做我哋呢行都係咁樣嘅。頸椎腰椎最多問題㗎啦。冇錯。嗱，佢屋企買2個，我屋企買2個，我鄉下都用你個。唔係啊，我嗰個話阿力哥嗰隻。好冇用啊？好用啊？好啦，好用，繼續支持。你直播間買咁多，你幫襯咗都幾番薯啊！多謝。你檔口都要買啦。係啊，我仲話落單，我點解佢呢幾日太忙唔記得啫嘛。多謝。
好落嚟啦，準備就去食飯。歌咧係唱啊，一首一首。俾我哋人生可能好見。咁嗰啲發財嘅聲音喺邊度？係咪幫幫手？你哋嘅掌聲絕響，我今晚咧好唔好？一齊唱好嗎？說一句想人，你翻屋企，到你哋啦，我準備啦。